好，我係曉晴啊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咁今期咧嚟到三期迎海南區嚇，介紹一套咧全新跟屋未入住過嘅90個方嘅單位，可以做得到南北對流、南北雙露台嘅設計。最重要咧，又係喺我哋三期迎海南區呢邊嘅一個端頭單位嚇，所以咧都可以望得到海景，好靚嘅一個單位啦。咁目前嘅話咧，呢套單位都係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嘅狀態。業主原購價120幾萬，而家43萬8出售啊！哇，打咗4折啦嚇！咁目前嘅話咧，我哋一個迎海區域啦，離我哋廣東省嘅一個2號綠道啦，都係好近嘅。側邊呢度咧就係廣東省嘅一個2號綠道。本身迎海呢邊睇海嘅一個單位都係比較少噶嚇。都係我哋端頭啊，57啊、58座呢幾座先有睇海㗎啦嚇，所以咧喺三期呢度想揾個睇海景又唔想離海更近嘅咧，咁選擇呢個小區咧都係唔錯一個選擇啦。樓下嘅一個京橋巴士上落車點啦，就喺迎海小區嘅門口啦，同埋阿婆個市場啊、街鋪啊、便利店啊、各種類型嘅一個食肆鋪咧都係有嘅。去到三期商業街咧都係比較近嘅一個距離嚇，去到維港灣咧都係差唔多嘅距離，屬於一個中間嘅位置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港人朋友喺呢邊生活㗎啦。OK， 而家咧就跟住曉晴直接去上去睇下呢層單位。而家曉晴嚟到呢層單位嘅樓上啦，目前嘅樓層係21樓嘅位置，總層高係24層㗎嚇，所以咧都係唔錯嘅一個樓層啦。首先呢邊嘅景觀咧係非常靚仔嘅，西南向可以望得到咁靚嘅一個海景，比較舒服嚇。同埋咧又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啊，所以咧企喺呢度，夏天就算30幾度嘅天氣都唔使開冷氣啊，仲可以望得到對面嘅一個山景啦。咁嗰邊嘅話就係我哋嘅維港灣啦啊。目前咧我哋迎海南區呢邊咧，佢嘅社區係比較大嘅，都係好舒服。得呢幾座咧，佢嘅一個樓層係比較矮少少嘅嚇，24樓嘅一個高度都係屬於一個小高層，所以咧成個空間咧係冇咁壓迫嘅，係比較闊落嘅，仲可以望得到下邊嘅一個小區花園。咁我哋成個露台嘅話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，3米3嘅一個長度嚇。到時候咧可以喺呢邊咧擺翻2張凳啦，望下呢個海景啊，都係好靚仔嘅嚇。本身咧57先有呢種海景燈位，都係比較稀缺㗎啦。業主咧之前嘅原購價咧都去到120幾萬，而家4折出售嚇，43萬8呢個價錢，仲係全新跟屋未入住過嘅狀態喎。OK， 咁攝影師咧跟住我哋先去睇下入戶門口呢個位置啦。因為本身咧呢個單位就係屬於2梯4房，可以做得到一個獨門獨戶嘅。我哋睇下啊，呢邊就係我哋嘅 lift 口啊，2個電梯啊，獨門獨戶嘅一個 feel。我哋攝影師去企喺呢個位置啊，影俾大家睇一睇。成個空間咧都可以自己去利用起身啦嚇，仲有一個通風窗戶，採光咧非常之 OK 啊。到時候咧可以喺呢邊咧擺翻我哋嘅一個私人物品都係 OK 嘅啊，唔會話佔用人哋嘅過道啊。到時候擺翻嗰啲單車啊、嗰啲鞋啊都係 OK 啊嚇。咁入嚟之後咧，呢邊嘅一個門啦啊，都係之前嘅一個開發商嘅交標嚟嘅，質素仲係冇問題嘅。嚟到我哋嘅一個第一間睡房啦。呢間睡房咧，佢咧都係可以望得到我哋小區嘅花園嘅，擺翻一張米2嘅床係差唔多，或者係做翻一個榻榻米啊，因為本身呢個飄窗台都有60公分身，可以做翻一個1.5米嘅榻榻米啊，或者做翻一個娛樂室啦、兒童房啦，都係完全 OK 嘅。咁呢邊有一個牆身啦，都係好新淨嘅一個情況嚇，而家咧都係未開燈嘅情況嚇。最真實嘅採光咧，俾大家去望一望嘅。咁咧，我哋呢邊咧就係廚房個位置啦。咁呢個業主咧都係擺咗我哋嘅燃氣灶啦，不過好少煮過飯嚇，都係冇咩點煮過。呢邊嘅一個廚房嘅位置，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嘅，都係 OK 嘅一個空間啊。我哋嘅上下櫃啊、抽油煙機啊，全部都係開發商之前嘅交標。咁呢個凹位下邊咧，到時候都可以擺翻我哋嘅消毒櫃啦，或者係洗碗機啊。擺翻3層嘅一個雪櫃位，哇！呢度嘅生活露台咧真係好舒服啦。生活露台呢邊咧都係望到海景嘅喎，嗰邊咧就係我哋3期嘅愛琴海商業街啦嚇，有泳池而家都開放緊嘅啦。下邊嘅一個綠化啦，全部都係一個固定嘅景觀。落去到嗰度有個細門咧，直接出去就可以去到廣東省嘅一個2號綠道。食飽飯
可以落去散下步，行過大概咧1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沙灘呢個位置啊。同埋呢邊嘅樓近距係非常闊嘅，入住嘅人群咧都唔算話少啦，都有人嘅，快遞啊、外賣啊，全部都可以送上門嘅。到時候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嘅熱水器啊、燃氣錶啊、洗衣機啊，全部咧特擺喺呢度，晾下衫啊，就唔會話佔用我哋嘅一個景觀露台嘅空間啦。南北對流，喺屋企呢邊咧都可以望得到咁靚嘅一個海景啊！嚟到第二間睡房，我哋咧先睇翻呢個主人房。咁呢間主人房咧都可以望得到我哋嘅海景喎，全部一個海景咧都係比較闊嘅落地嘅一個窗戶，採光好充足。現實睇嘅話咧，會更加大啲嚇。擺翻我哋米八嘅床咧，做到一個3邊落床嘅位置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冷氣機咧都有送俾你嘅。咁中間呢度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咧都係之前開發商嘅一個交標，基本上冇咩改動。後期咧可以換翻個水龍頭啦，或者咧簡單做翻個清潔啦，就係完全 OK 噶啦。我哋嘅鏡櫃啊、洗手盤啊，全部咧都係可以繼續使用嘅嚇。後邊咧仲係有啲收納空間同埋呢邊嘅馬桶都係冇氧化，可以繼續使用嘅。咁第3間房咧都係屬於一個帶埋飄窗台，可以望得到我哋小區花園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擺翻我哋嘅米半嘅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空間，樓底高度咧都係有3米噶啦。咁呢個房間咧都可以做翻個榻榻米咧，都係完全 OK 嘅。咁而家咧跟住我去客廳睇一睇。咁呢個咧係屬於一個客餐廳一體嘅空間嚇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咧喺呢度做翻一個梳化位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喺對面呢度咧更加靚仔啲啊，因為坐住呢度望唔到人哋對面嘅露台，仲可以望得到咁靚嘅一個海景基本上咧係冇咩遮擋嘅。呢邊咧擺翻個3到4個位嘅梳化，對面嘅話咧會擺翻我哋嘅一個電視機茶几電視櫃收納櫃都係完全 OK 嘅。廚房呢個位置一出嚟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餐邊櫃我哋攝影師呢個位置咧，可以擺翻我哋一個圓台或者係長台嘅一個餐台，都係完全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攝影師咧重新俾翻個鏡頭俾大家望一望。